恐怖係咁，我哋嘅老師壓力緊我啊，掂我都，你覺得我答得掂咩？咁啊，所以大家咧好雲你啊！我下冇睇見佢啦。學校嘅符合有條件取錄咧，咁就跟翻嗰個 email 啊屌！咁大家可以咧驚啊！即係留意翻啦。考得好嘅，我哋咧為佢開心，但係咧我哋都唔會拉嘢啦，應該二咗啦，啱啱宣布冇20啊 Best Six。Oh no！最後應該成績係預期差嘅，冇㗎啦。7樓有冇鎖啊？7樓有冇鎖啊？唉，冇啦，玩完啦。英文好冇啊！哇！點解你開先啦，我哇！咁咪其他咧？哇！其他咧？我哋差個2啫嘛，我唔知點解出咗去邊咯。哇！喊係完全喊唔出啦，但我去阿飄先啦。呢個考太好啦，呢度拎阿飄字。呢個係唞完會 cover 好嘅拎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下大概嘅最後尾成績係咩？中文係預期好係攞5嘅，咁作文係仲有5星添，跟住英文最後尾係3322，最後拉咗得2，所以我最後英文係跛咗腳，跟住其他科都係4，然之後得一個3就咁啦，跟住 Best 6係22 ，Best 5 20。其實話對未來有咩出路呢？其實我大概諗好，但係嗰種感覺好唔甘心，真係。我而家諗緊其實會唔會 repeat，因為我而家其實好多人都叫我話你嘅成績係差少少。其實我就好多科係爭1分就可以升一個 level 嗰種感覺，或者好低，即係爭1-2分就可以升一個 level 嗰啲。所以會唔會有27年呢？